紅線已經設立咗。今日我哋講一啲政制問題，我哋討論唔到啦，大家都可能下一步我哋下一年就係一啲好民生、一啲好政策嘅問題，我哋都冇辦法討論㗎。咁到時辯論仲教到俾人啲乜嘢咧？容許我都現實啲咁講，我就會覺得其實喺呢個大環境啦，或者喺呢條紅線或者呢條法例底下，我哋會唔會就係為咗要堅守辯論嘅某一啲嘅價值，所以就必然要作出某一啲嘅犧牲咧？即係可能會有一啲嘅取捨。各位立場嘅讀者大家好啦，咁其實面對身後呢條辯題呢，我個人係贊成嘅。其實辯論比賽呢一回事呢，係有好多唔同嘅持份者嘅，包括有賽會啦，會有唔同嘅參賽嘅隊員啦，同埋會有啲教練，會有老師，個互動性或者嗰個參與嘅程度太高啦。咁於是賽會可能佢會為咗保障佢哋嘅參加者嘅一啲安全啦，於是佢哋要自設紅線。又或者係教練為咗唔好令到自己隊伍會失言或者會觸及紅線啦，於是佢又要自設紅線，以至係到辯論員上到台去發言嘅時候呢，都要為自己嘅言行負責，所以咧都有機會會自設紅線。雖然咧我好明白正方嘅，因為喺國安法嘅威脅之下咧，每一個人都受住嗰個白色恐怖嘅威脅、個恐嚇啦。但係我諗嘅係，究竟喺呢個時代自設紅線係咪應該嘅呢？而我哋有冇啲走盞嘅位可以令到我哋避開呢條紅線，繼續延續辯論嘅好處呢？香港呢個時勢確實需要嘅係一班自由討論嘅風氣，從呢個風氣培養出一班自由討論嘅產物，即係我哋勇敢發言、勇敢抗爭嘅年輕人。如果連辯論比賽賽會都自設紅線嘅話，咁香港仲有邊個地方可以俾我哋自由咁討論、自由咁辯論，從而令到香港變得更加好，揾到一條真正屬於我哋最好嘅出路呢？我希望辯界仍然可以避開呢條紅線，或者直接攻擊呢條紅線，令到自由討論嘅風氣咧可以繼續延續落去。而家嗰條紅線似乎真係唔係話好明確，我哋見到各大賽會都依然好努力，咁然之後大專杯亦都有嘗試觸及一啲譬如國際嘅議題嘅，咁但係又係咪代表咁樣嘅辯論比賽就叫做設咗限，或者叫做唔應該保存落去呢？咁都未必嘅。但係我都認同頭先子維所講，就係我哋除咗即係辯論當中，除咗要訓練思維之外，其實都可能有啲態度或者有啲嘅精神，你係想做得到。而坦白講，我就覺得呢樣嘢，如果要做到，個風險同埋個後果可能都會好嚴重。學生會明白教練同老師嘅擔憂或者佢哋嘅限制，學生自己都會驚。咁但係我相信喺光照唔到嘅地方都可以種花嘅。我覺得喺辯論比賽之外，辯論隊作為一個空間，辯論教練同老師一定可以同學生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交流，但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教授到學生乜嘢叫做思辨，乜嘢叫做批判，而呢樣嘢係幫到佢，亦都貢獻到香港。我相信係。我哋中學嘅時候有打嗰啲立法會模擬辯論㗎嘛，跟住又會有啲法庭嘅大律師公會搞嗰啲模擬辯論比賽、模擬法庭比賽㗎嘛。我哋以前以為辯論就係為咗鋪排我哋去從政或者去參與司法嘅工作，但係而家就係上邊嗰啲嘢冧緊先，係上面嗰啲話俾你聽嗱，你做律師都唔可以咁樣講嘅喎，或者你做議員你都唔可以辯論嘅喎。咁其實就係一個上而下倒退。嗰個好慘同埋好恐怖嘅狀況，的確喺辯界同埋香港成個社會發生緊，同時係重疊嘅。咁但係同樣地，我相信即使紅線無所不用其極，政權無所不用其極咁監控住我哋，但係仍然會有啲地下化嘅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傳揚即係自由討論嗰個自由討論嘅風氣同精神。我相信辯界。即係辯界可能會死，但係辯論唔會死啦。好老土咁講一句。